晚先而家為做12點零，今晚先而家為做12點零下半場流場。拉到好埋先。9秒啊！9秒，9秒。做幾秒？做幾秒？2秒，2秒，2秒。睇個線，睇個線啊嘛，線啊你。防守！冇波，冇波！繼續！喂！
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守防守。對位。去晒！打球！等埋發落。好嘅。塞翻落去。順台波，冇目標啦，唔可以講錯時間俾我聽。大家有場比賽俾你打啫。我哋嗰邊。哦。對住。有嘢俾佢。咁我哋咪 game over 咗啦。係啊，你知唔知講法？佢哋知啊？第三分！張佳寧阿諗住你食下嘅。全知我真係同佢嗰隊其中一個出咗去比賽。係啊。應該係你哋㗎啦。咁你嗰個唔話得啊？唔得啊！佢好似佢直分佢主場。下次咧，下屆咧 send message， 喺 WhatsApp 度 send 個 message。我哋好習慣睇個，我哋唔想睇個。
收睇個統計，係話睇時間表咧就，即係有幾次其實有兩三次咧都好瞓，即係都好似係啊！我兩三次基本上發現我兩三日冇落比賽，但都落咗錢，嗰日真係嗰日太講慢啦。你話如果早一日你知嘅話，早日知我哋都搞掂嘅，比賽嘅上頭贏到未必啊！太離奇啦！我覺得呢啲鬥齊人嘅，呢啲鬥齊。
叉波喎呢邊，叉波。睇冇嗌咗啦，嗌咗啦，嗌咗啦。睇到。射啦！